堂兄話，當時仲以為自己眼花，畢竟陳家三兄弟孝順就街知巷聞噶啦。但係家陣陳婆居然爬咗上去佢哋屋企嘅橫梁，連有份釘棺材嘅侄仔都俾陳婆嬲埋，怪唔之得釘棺材嗰陣三兄弟嘅神情咁古古怪怪啦。後來先知，原來三兄弟居然將未斷氣嘅老母監生蓋棺，陳家三兄弟仲死口唔認，堂兄就大人打埋堂長梯話，係唔係講大話？等鄉親去你哋屋企睇睇橫梁就知啦。陳家三兄弟想攔都攔唔切，有手腳快嘅已經爬咗上梯。哇！點知一睇橫梁真係俾人嚼咗一大忽，手一摸，啲木碎沙咁跌晒落地。唔止一家，連堂兄同其他幾戶嘅橫梁都俾人嚼過，明顯唔係意外。成條村驚到震，逼陳家三兄弟要開棺驗屍。陳婆個墳睇落完好，但不遠處嘅草堆有個窿，黑蒙蒙，仲散發住腥臭。睇真啲，個方向直指棺材底。三兄弟見瞞唔住啦，跪喺墳頭喊晒口咁話：阿媽佢自己攞瞓覺藥溝水飲，話死咗一乾二淨，唔想拖累啲仔女。我哋勸極佢都唔聽，指天篤地發晒誓話：阿媽真係斷咗氣，我哋先辦喪事噶。點知落葬當天冚蓋嗰陣，阿媽竟然翻生。至於眼角流淚單嘢，三兄弟就詐傻扮懵，死都話唔覺。最後村長請嚟道士捉鬼，一挖開個墳，大鑊，棺材穿窿，下面有條大地道，仲有蛇皮蛇骨。原來有條蛇妖未煉成精，趁陳婆半生不死嗰陣，穿着住佢層皮，借住怨氣諗住幫陳婆報仇。不過仲喺畜生道嘅蛇妖，又點能夠理解人世間親情嘅複雜啊？做阿媽嘅就算眼巴巴睇住俾仔女生葬，都唔捨得索佢哋命㗎。道士最後收服蛇妖，燒成灰，裝返落個棺材度。呢件事啲村民就圍威喂，冇報警，但係成條村人前人後都唾棄陳家三兄弟，話佢哋扮孝子。個老母真係死咗，使鬼搽麵粉搽到白晒啊！舉頭三尺有神明，就算陳婆唔捨得索命追究，天都會收佢哋啊！